大家好啊，我係 Tommy Lam 啊。今日咧上去卓爾居同大家睇一間3房單位。咁上一次咧我拍咗一條片就講話11月嘅時候兩房去係580萬啦，而家咧已經去到成650萬咁樣。咁但係咧原來都有例外嘅，3房單位仲勁啊！咁呢半年11月到而家咧，其實賣咗4間嘅3房套房單位啦。咁啊，當其時最貴嘅成交價錢咧，就會係25年嗰時11月啦，有間6座成交咗880萬㗎。咁啊，而家有間3房套放咗落嚟，佢係1座嘅。咁啱先收鎖匙，我而家上緊去同大家參觀一下。咁就業主開價幾錢咧？948萬。咁啊，比起對上嗰種成交仲要貴多成50萬，咁就睇下佢上邊有冇裝修，然後再去定斷呢個單位值唔值呢個價錢。咁我而家喺樓下，即刻同大家上去參觀。咁我而家已經上到嚟卓爾居呢一間3房套房嘅單位，實用面積679尺，係1座嘅高層私室。單位方向咧就向東北為主，但係望到條屯門河景嘅。咁而家咧，我見到成個單位咧其實有晒裝修。咁先講咗個單位個結構先。單位門口喺呢一度啦，打開門咗之後，你會見到前邊有條走廊。咁但係咧，你而家望到影片嘅右手邊啊，咁你會見到有個趟門嘅，呢個咧就係本身個廚房啦。咁其實咧，佢就將嗰個間隔牆就改咗啦，就喺廚房嗰度做咗3邊嘅櫥櫃。咁原本呢一度係一個固定嘅間隔牆，佢就打通拆咗少少，就變咗做玻璃咁樣嘅效果。入邊咧就轉咗做電磁爐。我哋先睇下個廚房嘅間隔先。咁就變咗喺側邊門入嚟啦。咁其實原先咧個廚房門就會喺呢一個位嘅中間。咁一開始原裝櫥櫃咧，呢一度係擺個洗衣機嘅。而家咧就喺呢個角落頭改咗個間隔。咁入到嚟咧就變咗3邊嘅櫥櫃啦。咁佢個洗衣機就相信應該都係擺咗喺個洗手間嗰度噶啦。做咗雙星盤。咁星盤上邊就會係個窗啦。咁喺窗嘅左手邊就會係有組櫥櫃，做咗一個大嘅抽油煙機頭，下邊就做咗2頭嘅電磁爐，再落就會係一組嘅櫃桶啦。咁亦都會見到有個大嘅雪櫃啦，喺雪櫃上邊亦都會有個櫃桶。咁啊，呢一個係個廚房。然後咧，我哋望出去咧，就會見到一個長形嘅客飯廳啦。咁其實客飯廳咧，通常都係靠大窗嗰度係客廳啦，近側窗呢一個位咧就會係飯廳嘅。咁啊，冷氣機而家轉咗呢個位啦，而且咧全屋嘅廳個牆身啦都做咗啲板，咁啊令到間屋咧望落去時尚感多啲嘅。咁我哋先睇咗客廳嗰個方向先啦。你而家見到咧，左手邊呢度會有個電視機櫃啦。咁原先都係做掛牆電視機嘅啦，特登做咗個窿擺電線拉出嚟。咁佢對面嘅方向就一定係擺梳化。如果呢一個間隔咧，其實你擺張 L 型嘅大梳化都得㗎。咁上邊喺梳化嘅左右兩旁都會有個滲燈，咁做咗個風扇燈喺上邊，都幾靚喎。跟住我哋睇下個景觀。由於呢個單位高層啦，咁其實你望出去咧係會望到條屯門河先嘅，然後你嘅對面就會係成個虹橋加景豐區。咁然後你嘅右手邊會望到啲山嘅景觀，亦都會望到去呢一個惠景閣啦。咁你正前方係望晒成條屯門河。咁輕鐵路軌同埋西鐵站咧，呢一個方向咧就望唔到啦，但係你會望到樓下對面河嘅咪標位嗰條路咯。咁其實呢條路咧主要都係入嚟拍咪標嘅啫，冇乜車流量㗎。咁啊，客廳我哋睇完啦，隨後我哋去睇飯廳。咁其實飯廳咧本身喺廚房嘅右手邊呢度都會有個氣窗嘅，咁通常都會係喺呢一個空間做食飯啦，直接喺呢一度擺一個食飯台。OK。咁啊，挨住左邊嗰幅牆身咧，其實由單位嘅大門一路褪到嚟窗呢一邊都係一組告嘅牆。通常有啲人就會係響飯廳呢一個位置嘅牆身直接做個高身櫃，擺好多嘢入去嘅。咁睇下你自己有冇呢個需要啦。
咁然後呢一度入去就會係一條走廊。咁我頭先咧入嚟都已經睇咗成間屋嘅佈局，咁就全部房做晒趟門，閂咗係咁樣。咁呢兩間房做咗趟門啦，廁所都係，主人房廁所都係主人房嘅門口做翻揭門。我哋先睇第一間睡房，咁入到嚟咧，我估計應該係原先係衣櫃加書台。咁呢間房嘅用途就係咁樣。咁大家庭嘅話就自己拆晒佢再做個裝修啦。因為有陣時可能有啲家庭係一家四口加工人咁樣，或者係純粹一家四口，咁每個小朋友一間房，咁呢個都需要嘅。景觀就同客廳一樣啦。咁佢喺窗台嗰度咧就做咗張台啦，就係咁樣。下邊就櫃桶，呢個直頭係一個露喺個窗台嗰個位上面特登做多個櫃桶。咁窗台本身係呢一度嘅。好啦，下邊就有啲天線位啊、插蘇掣咁樣。呢一個門板咧就係呢一個櫃個門。OK。跟住第一間房我哋睇完，過去後邊就睇個客人洗手間啦。成間屋嘅裝修都已經係拆晒㗎啦，所有原裝嘢都冇。呢一度係個企缸。咁啊，專登喺企缸呢個牆嗰度偷咗個窿，愛嚟擺沐浴露啊。咁花灑啦，上邊做咗條通，我相信呢一條通係本身愛嚟晾衫嘅。再加埋呢一個天花式嘅浴室寶，咁啊晾衫喺廁所開埋個熱風，咁就喺呢一度晾晒衣服。咁前邊呢個百葉簾其實係廁所個窗嚟嘅，咁就相信係唔想長期咁樣見，遮一遮佢，睇落靚啲咯。然後鏡櫃就得呢一個，跟住一個面盤，下邊係一個櫃，左右兩旁留咗少少空間嘅。咁而家呢個佈置就肯定係擺地拖桶啦，同埋地拖掃把嗰啲啦。客人洗手間我哋都睇完啦，再入少少我哋就見到第二間睡房啦。咁頭先我哋見到第一間睡房啦，呢一個係第二間睡房。第二間睡房咧就我而家咁睇咧，好明顯係本身兩間房嘅牆身拆咗，然後咧就做咗一個好巨型嘅衣櫃。咁就分咗兩邊。呢個衣櫃嘅空間咧，其實喺隔離間房偷咗啲位㗎。原先咧呢一間房個牆身去到呢一度嘅啫。咁呢個衣櫃本身係隔離間房嘅。咁即係成個隔離間房呢一半嘅位全部愛嚟做咗衣櫃。呢個係第二間房。咁就入嚟個感覺係闊落咗嘅。咁佢喺呢一度做咗個高身少少嘅床。下邊就有個床，有個位可以上落樓梯嘅級，跟住就櫃桶3個，上面呢度就幾個櫃桶咁樣。喺窗台嗰度都係做咗個書台。好，咁啊景觀就同客廳一樣，都係望翻去屯門河，望翻去新墟嗰邊啦。咁冷氣機就全部轉咗分體式。咁啊，第二間房睇完啦，之後入主人房，再入主人房咧，就終於見到個洗衣機啦。主人房廁所就將個企缸拆咗，做咗一個衣櫃，全部都係衣櫃。好少見會係將衣櫃擺咗喺個洗手間入邊嘅。咁呢一個係坐廁啦。隔離係面盤啊，同埋鏡櫃，咁佢做咗一啲化妝用嘅波波燈喎。跟住下邊就會一組櫃啦，面盤同埋面盤下邊個櫃。廁所就做咗呢一個啞式嘅玻璃趟門。咁佢呢一個係就咁燙㗎咋，冇鎖啊，就咁。呢度有條罅添。好啦。洗衣機就安置咗喺呢一個位置啦，咁主人家沖完涼就要攞晒啲衫過嚟呢一度洗衫，晾嘅話就去翻隔離個洗手間嘅企缸上邊。咁主人房廁所睇完啦，跟住一入到嚟呢度，呢個係主人房嚟嘅喎，一入嚟
就見到有一個2級嘅地台床，成個房都係地台床啊！就嚟到個窗台位啦。咁啊，即係呢一度直接擺張大嘅6尺床褥，咁冷氣機喺上面啦。我嘅左手邊就會係成個衣櫃，咁我就除下先。都係唔好啦，算啦，唔行上去啦，坐喺地下啦。嗱，成個地台咧，其實佢下邊揭起咧，你就可以收納好多嘢嘅。非常之多格啊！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、9、10、11格，再加衣櫃，下邊都仲有位。咁啊，景觀咧其實就同廳一樣噶啦。就算我而家喺個房嘅門口，坐喺個地台嗰度，我而家坐住咗喺地台嗰度，望過去，其實望山景咯，好開揚噶都。咁就翠怡居咧，其實而家嘅3房單位得而家呢一間放緊盤。叫價咧就喺影片嘅左上角啦，948萬啦。咁裝修我覺得係值嘅，不過睇你啱唔啱用。真係唔啱用嘅話，你拆晒佢其實就唔值啦。咁就係啦。如果你有興趣睇翠怡居，你要揾2房或者3房，又或者揾其他唔同類型嘅屋苑都好，記得打俾我。喺我影片下邊撳資訊欄，你會見到我嘅 WhatsApp 直接連結，撳咗入去，你可以直接同我對話。到時我可以帶你去睇唔同類型嘅單位，甚至乎你話俾我知你想要乜就得㗎啦，我幫你去揾。好啦，下一集見啦，多謝各位收睇，拜拜。